呢首係宋朝一首悼念詩，係宋代詩人蘇堪寫咗一首中國悼念詩。我覺得呢首詩好靚，因為佢用好少嘅字，好短嘅詩句，就表達咗人類嘅現實。我哋嘅現實，我哋對突如其來嘅事嘅準備，人生入邊發生嘅事，我哋唔係每次都準備好去面對。所以呢首詩提醒我哋，人生有好多突發嘅事。我哋雖然會計劃，會有自己嘅願望，但唔係每一樣都可以實現。就算幾合理、幾真誠都好，我哋平時唔會睇住死亡。講真啦，我哋平時唔會睇住死亡，死亡永遠都係突如其來。呢首詩亦都提醒我哋，人生不停嘅變化，就連我哋嘅外貌都會變。而詩入邊有句細細聲嘅詩句，主角同佢已經過身咗10年嘅老婆講：如果有一日我哋可以再見，你都未必認得我。不停嘅變化。咁我而家會讀呢一首細細首嘅詩，係我根據嘅翻譯自己改編出嚟嘅。其實我都唔知個翻譯係咪可靠，因為我唔識中文，從來都冇學過中文。不過我揾咗幾個我覺得啱用嘅翻譯啦，有啲係喺度揾，有啲係喺度揾啦，仲有啲係用百度中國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搜尋器揾到喺網上翻譯。然後呢，我就根據我見到個翻譯好定唔好，整個我自己嘅版本。咁我而家就讀啦。我唔係特登去記住，但係要忘記真係好難。10年已經咁樣拖住過沉重嘅生存同死亡。你喺墳墓咁遠啊，喺北面1000里之外咧，冇人打你嘅。如果有一日我哋可以再見，你都未必認得我。我將面曬到黑晒，滿面都係路上嘅塵埃，頭髮都白晒，好似田野上咁傷噶。琴晚我發夢，夢見自己喺我哋屋企透過窗，我見到你個身影喺院子度梳頭髮。你轉身望住我，佢出聲，只係用一個好哀傷嘅眼神望住我。你對眼流嘅2行閃閃發亮嘅眼淚落嚟，跟住呢，我就醒咗。我又再諗起嗰個遠在千里以北嘅墳墓，四周得幾棵松樹圍住，喺正月20號寒冷月光下俾月光照住。我哋要多謝蘇沆，宋朝嘅中國詩人帶俾我哋呢首珍貴嘅詩。多謝。